一路升咧 Candice。咁啊，之前咧有拍過印尼菜啦。咁其實香港咧仲有好多少數族裔嘅，咁好似印度人咁樣啦嚇，咁啊包括係巴基斯坦人啦。咁今次咧就試下印度菜。想體驗一站式購物娛樂？請訂閱 Sixteven 直播。想喺九龍西區揾上車盤嘅你，一定唔可以錯過38地產嘅頻道。鍾意睇試食同埋自我提升嘅影片，就要黐實一路升呢啦。想同深水埗嘅街坊互動，請加入深水埗關注組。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創作嘅原動力。期待喺線上線下同你見面。第一站咧，我哋嚟到西九龍中心，呢個係深水埗警署啦，對面嘅呢度咧係深水埗咖喱啊。咁啊呢一間鋪頭咧就屹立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啊有呢個油鬆餅，哇！呢個係羊內卡巴，未食過。有做呢個午餐嘅，都好親民嘅價錢啊！好，咁啊嗌咗呢個咖喱牛肉嘅午餐，咁啊加咗3蚊咧，轉咗呢個烤餅，係啦，咁啊白飯咧就唔使加錢嘅，咁所以咧57蚊加埋呢個3蚊咧就係60蚊，咁啊冇加一㗎。咁啊其實個台面咧而家好豐富，咁啊首先講下呢個小食啦，呢個小食咧係馬豆脆片啊，係啦，咁啊就如果冇理解錯咧，應該就係平時我哋食馬豆糕嗰個馬豆嚇，咁如果有錯咧就請糾正，因為咧而家老闆娘咧比較忙啲啦，就唔能夠咧去fact check 下得咁清楚。好，咁啊淋咗一啲係白色嘅醬汁啊，試下先。好有印度風味喎！嗱，其實咧呢個望落去咧就似係沙律醬，但係咧佢係有辣味嘅。咁呢個馬豆脆片咧就似薯片。依家跌咗點搬咗？係咯，跌咗孖得面啦。幾香口。嗰個白色呢個汁咧又酸酸辣辣咁，好開胃啊！好。我唔叫佢賣二都，要係咁個擺咧就。咁啊呢一個咧就雞湯。有啲黑色咧，類似係胡椒粒咁樣。佢義工叫佢個嚟擺度，擺到佢而家個價錢咯，咁啊呢個咧就似係嗱，即係我問過佢係雞湯嚟，咁但係有少少似即係平時飲嘅忌廉雞湯咁樣，唔係忌廉蘑菇湯。好，咁啊呢杯檸檬茶咧就係用咗小青檸啊，呢個小青檸有4粒，咁啊我特登咧就係撳扁佢咧，就將啲檸檬汁咧擠出嚟，少甜。嗰種其實我係都中意呢種青檸嘅酸甜嗰種味道，因為通常咧就係食泰國餐啦，咁啊印度餐我就少食啲，係啦，咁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咪通常係用呢隻青檸係啦，咁通常係泰國餐比較常見啲咯。我分一下嗰嘢。好，咁啊試下個主菜先。你微信過俾我，得唔得？呢個主菜哇好，呢個烤餅有4塊啊！即其實咧係飽過食一碗飯喎，真係我諗未必食得晒。呢個牛肉咧就都唔少啊。有嚿薯仔。咁我請下咯。
好香咧，聞到咧就已經係辣辣地嗰啲咖喱味。咁啊，佢就唔係話好即係稀嘅喎，係好有結嘅喎。喺個咖喱汁嗰度咧係有啲材料撈咗入去啊。呢個薄餅咧又熱辣辣，佢唔係脆啦，係腍身嘅，腍身嘅。個咖喱汁好香。你仲有薄餅咩？好啦，即係個牛肉先。呢個牛肉啊，唔知牛腩咧。賣咗隻先俾人沖啊嘛，賣咗隻先俾人沖啊嘛。你又賣咗翻嚟啊嘛？又賣咗啖啊？賣咗啦。又賣咗啦。唔係我叫牛肉㗎，即係佢有得揀牛肉同埋牛腩。咁我覺得佢係，因為我講廣東話咧，咁可能咧聽錯咗咧，俾咗牛腩喎。唔緊要嘅，牛腩都好食。第一次賣4萬幾啊嘛。係啊，第二次賣2萬幾咯。咁咧，我哋嚟到長沙灣政府合署對面嘅呢一個咧就客澤米爾咖喱屋啊。嗱，咁啊，呢間我真係未食過㗎。門口咧見到有好多嘅薯仔咖喱角啦、薄餅啦。哇！佢哋好中意飲呢啲芒果汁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入去試下先。OK，hello，hello，hello，呢個咧係羊肉嘅飯餐，咁啊可以轉薄餅啊，轉咗呢個薄餅啦。咁啊70蚊，係啦，咁啊係咁多咯喎，就冇湯都冇嘢飲，冇前菜咁咯。但係咧嗰個賣相咧係幾靚嘅。咁啊呢個薄餅咧就比較係幾香嘅。咁啊有幾多塊啊？咁啊應該係2塊完整嘅圓形嘅薄餅啦。咁個咖喱汁都好唔同喎。呢個咧好深色。嗱，冇上次我食嗰間咧咁多喺嗰個咖喱汁入邊咧冇咁多嗰啲渣，係相對咧係流質一啲，入邊咧就少啲其他嘢。都係偏辣嘅。咁啊羊咧就呢度好幾嚿啊，大概應該有4嚿樓啦，都幾大嚿。咁啊大部分都冇乜骨位，啖肉咁啦。咁啲肉咧都好實淨，密度哇都幾辣，密度幾高啊！冇嗰陣騷味。咁其實咧唔係俾個咖喱汁遮住喎，你本身咬入去咧，佢呢個羊本身係冇騷味。
呢個柔軟程度唔錯，幾香口呢個。第二站我哋嚟到西九龍中心6樓嘅至尊亞洲美食啊嘅印度菜啊。好咁啊，見到咧就印度人嘅師傅咧喺度煮緊嘢食啊。好啦，咁啊嗌咗呢個咧牛肉咖喱啊，咁牛肉咖喱咧就係62蚊，再加呢個凍飲咧係64蚊埋單嘅。咁啊見住咧印度師傅咧就喺度猜個薄餅咧，就都真係別有一番風味啊，有一個感覺喺度。咁啊連續3日咧食印度菜啦，就3個薄餅嘅整法同埋即係出嚟嗰個情況咧，外形咧係好唔同嘅。嗱，咁今日呢一個薄餅咧係即係我見住佢係喺個鐵板嗰度係轉啊、猜啊，喺度用隻手拍咁啦。咁啊最後咧係關鍵啊！咁佢熟咗之後咧，或熱咗之後咧，咁佢就係用隻手咧係揸埋佢，咁啊造成呢個效果。咁而家呢一個咧，嗱佢唔係一個圓形，佢係一個長方形。咁啊揸埋咗之後咧，有少少似係一件藝術品咁樣喎，係幾特別。咁啊有手套啊，好貼身啊！嗱，佢有筷子俾我啊，但係咧我要入鄉隨俗，我要用手套。帶埋2隻添。哇，咁啊好薄喎呢個。好香口，好薄。呢隻有啲彈牙。呢個咖喱汁都唔同喎，呢個係偏橙色。咁啊啲餸咧都都要用匙羹滗一滗。啲牛肉好多啊，好大兜啊。有薯仔，啲渣咧應該係洋葱嚟。夠辣，嘢味。歡迎留言話俾我知你中意邊間多啲。A. 深水埗咖喱， B. 客澤米爾咖喱屋， C. 街尊亞洲美食。咁啊3間咧其實各有特色嘅。咁如果你話中意性價比高嘅話咧，即係好多唔同類型啊，有湯飲啊，就有呢個青檸檸檬茶咁樣咧，就抵食咧就 A 嘅其實。咁啊 B 咧其實我覺得係好好食嘅。咁但係咧就佢咧塊面黑啲，嗱佢本身都黑嘅，咁但係咧就冇乜笑容啦嚇，咁同埋咧就佢竟然咧係冇嘢飲啊，咁啊又冇湯咁樣嘅，咁啊我問佢攞杯水咧，佢竟然叫我加7蚊，咁啊所以咧就扣啲分咁樣，但係個強調係好食嘅。咁 C 咧就有驚喜啊，咁啊呢間咧就個味道好嘅。咁啊兩位廚師都係好 nice 啊，咁啊係啦，咁我最後咧就揀 C 啊，咁啊我哋睇到呢度啦，下條片再見。